我都知你個行情500蚊嚟想揾你拍，但係就你自己展示嘅案例又真係冇乜，真係睇唔落去。你反而直播呢家個樣仲比較有吸引力啲喎。咁展示面係冇打光噶嘛？我哋嗰啲我當時影嗰5、6組係一日之內影晒嘅，即係比較趕咁樣去影出嚟嘅。直播係有打光咁點同嘅咧？咁睇上去係即係你幾個案例，好似50蚊嗰個水準，我覺得 OK 嘅。你使唔使咁樣啊？頭先我講咗下個 Elisa 話佢搏屌你上嚟咁樣去撐我台係咪啊？唔係，即係你嗰個展示面你咁自信咩？唔係，但我都好。我點會唔自信咧？嚇！我點樣唔自信咧？你嗰個展示面係真係好。你嘅展示面係點樣嘅？你俾我睇下。你俾我睇下你嘅展示面係點樣樣？我冇展示面，我想揾你幫我。咁你冇展示面，你過嚟話我個展示面值50蚊？我睇，我唔一定識踢波，但我都可以鬧國足嘅啫，一個道理啊嘛。我唔一定踢波比佢哋勁啊，但係我又可以欣賞啊嘛。但係你嗰啲展示面真係咁，你咪打嘴炮咯，你咪就係打撚嘴炮咯。呢個唔叫做打嘴炮，我有評價嘅權利，唔一定代表我覺得你冇權利，你同我夾柒我啦。即係頭先我就講咗下嗰條女就話啊，我哋呢度講男人嘢㗎，你一個女人入嚟搏屌啊，咁樣佢又上嚟撐我台。你講第二句説話，我已經知你係上嚟唱反調，上嚟拆台㗎啦，係啊，搞事㗎！你乜撚嘢啊？佢其實係嗰個一個 Elisa 嘅，應該係老公嚟嘅。Elisa 嘅老公，呢個 Elisa 一睇就知已經結咗婚嘅人妻㗎啦。咁我知啦，呢個係邊個？我睇到有張相啦。咁我知係邊個啦。你而家又入咗嚟，你仲開私密帳號又入嚟托柒咩？嚇？你又連麥？你付費上嚟連麥啦！你免費嘅話，我唔得閒招呼你。你付費上嚟，你上唔上嚟？你付費，你上唔上嚟？好，免費。點樣先？你想點先？你點解咁唔自信咧？即係我喺度係你客戶，想揾你做展示面。但係如果你話你，我唔覺得你係我客戶，我唔做你生意，好冇？你唔做生意，一加你嗰個微信，你即刻就發你嘅收費標準噶咯。你肯定咁呢個係每一個人加我就係發嘅。你既然加得我就係每一個。我以為你好自信，手續就係發俾佢嘅。我以為你內心好強大，教埋晒人哋溝女，但係咁一講你又破晒防，真係冇必要。我冇破防啊，係你頭先我講第一句，我以為你呢個帳號係呢個 Elisa 本人攞嚟嘅。我仲認同你直播間仲靚仔啲，但係你嘅展示面係拍得好一般，你唔影響人哋評價你嘅一啲問題咩？你做呢門生意啦。好似我買一個產品，人哋咁你話我嗰啲展示面係好屌絲，咁500蚊一個場景唔係拍呢啲，拍乜嘢啊？係咪帶你去廣州東塔啊？嚇？係咪帶你？廣州東塔？係咪帶你去一趟香港拍啊？係咪帶你去？你嘅勞務費啫。你話你做攝影㗎嘛？你切出嚟啲咁嘅嘢？我幾時有講我做攝影啊？咁你嘅展示面唔係你拍啊？你揾人嚟拍？係我拍啊！你拍呢個展示面唔單止係拍唔拍得好，關鍵係嗰個場景有冇高級感。你拍一啲喺啲餐廳，高級感點樣為之有高級感？點樣為之有高級感？你嘅展示面嘅目的，你都話啦，你嘅同大家講，你為咗降低嗰個時間成本。但係你你嘅展示面喺一個草地上，好似好靚仔咁樣插住個袋，有咩用咧？我覺得好型喎，我覺得好撚柒靚仔喎，好撚型棍喎。降低咩成本啊？你嘅降低時間成本有咩作用啊？就人你係為咗展示我嘅生活質感，又冇影嗰啲食咩菜，就影過喺餐廳度空坐喺度，睇唔出你嘅品味。
睇啲意見。我乜嘢品品味關你閪事咩？我就係中意嗰個場景，我就影嗰個場景得唔撚得啊？我去嗰度嗰個炮樓，我覺得啊，嗰度間屋個屋頂上邊有一棵樹，唔叫做降低時間成本，都冇展現出。我係展示出嚟我嘅生活質感，我有呢方面嘅審美。咁你俾我睇下，你又冇展示面，你去評價人哋托柒咩？我覺得你想成碌柒咁樣，知唔知啊？我係想提升展示面。你提乜撚嘢先啊？你如果係你影出嚟嘅展示面係好睇過我，你再過嚟評價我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同我收皮。你好唔好睇唔係你評。